和平實現人海中兩與愛的路途。Never never never ever ever give up。如果一世再和 we must stand up。Twins twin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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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us。花心機去辦事，想接近相連，陪着你時時伴我悉心裝扮出戰。奇幻變，奇幻變，無敵變身 Twins， 未熟練去作戰，變法至更新鮮。奇幻變，奇幻變，無敵變身 Twins， 未熟練變的結框框又新鮮。我哋一齊變身啊！奇蹟馬戲團，嚟啦，那奇！種子王國就喺我哋前面啫，幫忙！真係㗎！哇！我哋已經好耐冇嚟過種子王國啦，呢次我哋要俾心機，一定要揾到個水獅之石啊！佢哋咪係種子王國嘅公主嚟？係啊？點解佢哋啲表情咁古怪嘅？係喎，佢哋好似喺度講緊嘢咁喎。不如我哋飛埋啲睇下咯。知道啦，幫忙！唔好過嚟啊！快啲走啊！佢哋果然嚟啦！布萊德個說話果然冇錯啊！就係同我開始攻擊啊！我哋咩都冇到，佢哋仲話點解就會攻擊我哋㗎？我會交寶物出嚟嘅，發射，用強大嘅火力！哇，停手啊！太驚同弟弟一齊圍上呢一個星球。既然我知道你想控制成個不老斯星球啊嘛，我唔會俾佢哋得逞嘅。快啲發射種子炮彈打佢落嚟！係，發射！做乜嘢啊？究竟發生咩事啊？啊！嗰啲係救援超人卡梅啊！佢哋出嚟幫我哋解圍啦！係咁，我哋就趁而家快啲走啦！益佢啊！竟然俾佢哋走甩咗添！好彩冇事咋。但係金甲國王點解無端端突然間會對我哋發動攻擊噶咧？就算冇禮貌啊，都要有個限度噶嘛！巴爾公主、莉莉安公主、迪奧，仲有夏恩特。我明啦，一定又係布萊德搶先一步嚟呢度同金甲國王講咗我哋嘅壞話。唔會啩？我諗我哋要去同佢解釋下。我覺得解釋都係冇用噶啦，想說服嗰個頑固嘅金甲國王，可以話係難過登天啊！你講得好啱啊！既然我哋知道布萊德已經開始行動，咁我哋就唔好再嘥時間啦。而家唯一嘅辦法就要快過布萊德揾到種子王國嘅個瑞斯之石。係咁，我哋就試下咁樣啦。魔法能量水晶盒出嚟。個瑞斯之石而家喺邊度？就諗起我哋係雙胞胎，所以呢次應該容易好多啊！咁攞嚟啊！個瑞斯之石喺你哋身上啊嘛，係咁，你快啲攞出嚟俾我睇啊！你講笑咩？有乜可能喺我哋身上面啊？係咯，如果喺我哋身上嘅咪唔使嚟啦！係咁，之前你哋所講嘅嘢都係廢話啦！係咁，個瑞斯之石究竟想埋喺咩地方啊？一定係雙樹村。我記得喺焰焰王國同種子王國之間嘅國境交界有一條好大嘅村噶，條村嘅標誌咧就係一棵好大嘅雙胞胎樹。冇錯啦！好啦，咁我哋行啦。雖然搵呢個地方唔難，但係好大啊！呢條村嘅地方咁大，我哋應該喺邊度搵先搵到啊？個帳篷係咩嚟噶？我記得應該係奇蹟馬戲團。奇蹟馬戲團？係啊，佢哋喺不可思議星球巡迴公演嘅馬戲團嚟嘅。犀利啊！係咪嗰種表演走鋼線、空中飛人嘅馬戲團啊？哇，好嘢啊！好想去睇下。係啊，等陣啊！而家你哋仲有心情去睇表演嘅？兩位公主嘅壞習慣，遲啲都改唔到啊！大家好啊！要就話要多啲笑容啊！
而家唔好改變姿勢。好餓啊，係咪進行緊特訓呢？大家冇事啊嘛？冇事啊。今日到此為止啦。咁簡單嘅動作都做唔到，真係冇用啊！佢哋好似好努力喺度練習緊啊！係啊，連二恩公主、快恩公主，真係好對唔住啊！唔使介意㗎，你啲根本就唔係你嘅錯啊！冇錯啊，你唔需要同我哋道歉噶。咁多位，我哋走啦。如果我可以識得飛嘅話，咁就會變成咁啦。點可以唔為大局着想嘅，波們？淨係睇一眼咁多得唔得啊？唔理係一眼定係兩眼都唔可以睇。但係咧，我以前從來都未睇過馬戲團表演噶。你哋而家仲有心情去睇馬戲團表演嘅？請問咁多位有咩事啊？打攪到你哋真係唔好意思啊！其實我哋嚟呢度係想睇馬戲團表演噶。都話咗唔准睇咯。吓，想睇表演啊？冇錯啊，好似踩鋼絲同埋射飛鏢之類啊，仲有空中飛人都係我哋好想睇嘅項目啊！果然如我所料啊！老實講啊，你話你哋個馬戲團就嚟要解散？係啊，而且解散嘅原因完全係因為我。你意思係點會咁噶？本來我呢喺呢一個馬戲團裏邊係負責表演空中飛人呢一個項目噶，不過喺半年前表演嗰陣，雖然我當時受嘅傷並唔嚴重，但係我就開始變到唔敢再表演空中飛人啦。我做唔到啊！自從嗰次演出失手之後，我就一直冇再表演空中飛人呢一個項目啦。雖然其他團員好努力咁表演，但係大家都話冇空中飛人，根本就唔算一個完整嘅馬戲團。所以入場睇表演嘅觀眾人數就因為咁而變得越嚟越少啦。上一次喺條村表演嗰陣，竟然連一個嚟睇表演嘅觀眾都冇啊！原來係咁啊！所以團長先生就決定訓練你哋去表演一啲新嘅項目啊！係啊，但係大家都話就算有新嘅表演項目，啲觀眾都唔會再翻嚟睇噶啦，除非係我好似以前咁表演空中飛人先會有轉機喎。Lucky，不如我哋就幫下佢手啊！就等我哋嚟令呢個馬戲團復活啦！你哋兩個有冇搞錯噶？我哋邊有時間理埋呢啲咁嘅嘢喎？但係我哋點可以就咁抌低佢唔理噶？咪係咯，個瑞斯公主之前都曾經講過，要用笑容令大家嘅心變得開朗噶。根本係兩樣嘢嚟。由佢哋啦。無論你點講，佢哋都唔會聽噶啦。唔使擔心喎，我哋一定會揾到個瑞斯之石為止嘅。放心交俾我哋啦。係啊，迪奧，多謝你哋啊！激死我啦！你哋中意點就點啦！你話奇蹟馬戲團，佢哋喺3日之前就已經離開咗呢度咯。我聽講話佢哋下一站會去雙樹村噶，跟住會去雙樹村啊！我唔係想講佢哋嘅壞話，不過我勸你哋咧，最好都係唔好去啦，因為佢哋嘅表演一啲都唔好睇。係咯，呢個世界真係有好多好奇嘅人嘅。係咁，我哋而家就開始進行一個令奇蹟馬戲團重新復活嘅特別策劃行動。呢個行動嘅名就叫做不可思議星球最有趣嘅馬戲團表演努力激盪大作戰。多謝多多指教。表演嗰陣，就算你冇平時咁嚴肅都唔緊要噶，因為今次嘅重點係要諗啲新奇有趣嘅表演項目出嚟，令觀眾覺得好驚訝。今次我哋諗出嚟嘅項目叫做踩球食拉麵。我都估到一定會同食有關噶啦噃。踩球食拉麵啊？你知究竟係咩項目嚟噶？我連聽都未聽過啊！淨係睇個名就已經知道咩意思啦噃。一邊踩住個波前進，一邊食拉麵就係唔可以倒瀉碗拉麵啊！好犀利啊！應該冇其他人表演過呢一種項目噶。但係始終都好似有啲。好啦，咁就等我示範俾大家睇啦。好。
爭少少噶咋，俾心機啊！我會噶啦。你哋唔好再搞咁多嘢啦。好多謝兩位咁緊張我哋馬戲團啊。不過呢啲始終都係我哋馬戲團自己嘅問題嚟嘅，所以唔想為兩位帶嚟咁多不必要嘅麻煩啊。我唔同意你咁講喎。佢哋兩個本來就好中意搞到自己好似而家咁狼狽，所以你根本就唔需要覺得唔好意思喎。冇錯，所以你根本唔使介意噶。其實我哋都好希望可以欣賞馬戲團表演噶。咪係咯，我相信所有觀眾一定會好中意噶。我覺得只要再練習下嘅就一定可以成功噶啦，俾啲心機啦，快啲啊！加油啊！你就快成功噶啦！又一幕啦！好嘢啊，快啲啊！只係小意思嚟嘅啫。其實咁樣係咪真係行得通得過㗎？我知道啦，真係好多謝你幫手啊！其實我根本就唔幫過你哋乜嘢。海恩達師傅，搵唔到啊！我搵過好多地方噶啦，但係都係搵唔到。你好似盲頭烏蠅咁，周圍亂咁掘，有咩可能會俾你搵得到啊？要由相關線索入手先得噶嘛。原來係咁啊！真係不愧係師傅。但係頭先村裏邊所有人都話，佢哋從來都冇聽過話有寶物呢件事。如果呢件寶物真係喺條村度嘅，冇理由冇人知道噶。你話係咪啊？呢件事真係好奇怪啊！即係話個水獅之石唔喺呢條村咯。既然連伊恩佢哋占卜到話係喺呢度嘅，我哋咪即管試下搵下咯。就快成功啦，俾心機啊！真係好可惜啊！下次再試嘅話咧，一定會成功噶。我會加油噶。佢而家睇嚟開始越嚟越似樣啦，講得冇錯噃。我想請你哋幫我一個忙啊。賴奇，得唔得噶？你真係要試啊？冇錯，當我見到你哋就令我諗起一件事啦。細個嗰陣見到馬戲團嘅空中飛人，就好向往同埋好想做佢哋，所以先會加入呢一個馬戲團。而且立志將能夠有好似佢哋咁喺空中倒飛，所以一直好努力咁練習噶。最初開始練習嘅時候，並唔係好順利，因為嗰陣我個腦已經充滿晒想飛嘅念頭，根本冇諗過學唔識就要放棄嘅問題。真係估唔到，竟然因為一次失敗，令到我唔敢再飛，係咪覺得好好笑呢？不過而家已經唔係問題啦，因為見到你哋就算失敗咗，都仲繼續搏命咁練習。另外發現自己其實一路嚟都只喺度逃避。我由而家開始不斷努力練習，直到可以成功表演為止啊！因為做空中飛人係我呢生裏邊最大嘅夢想啊！Lucky，我哋一定會盡全力去協助你練習嘅。係咁，我哋一齊努力啦！已經準備好晒啦，寶們！竟然要本公主喺馬戲團入邊做埋啲咁嘅嘢啊！好啦，特訓而家即刻就要開始，跟住落嚟先至係真正開始奇蹟馬戲團嘅復活策劃活動。係，加油啊！師傅啊，就算跟相關線索去搵都搵唔到喎。唉，我始終覺得好似漏咗喺某個地方。咁究竟漏咗喺咩地方啊？喺嗰邊啊！你哋係唔係都喺度搵緊嗰個馬戲團啊？喺嗰邊啊，就喺嗰邊嘅小山丘度啊！唔係啊，我哋唔係喺度搵緊你講嗰個馬戲團噶。你問我哋係咪搵緊馬戲團？咁即係話仲有其他人搵緊嗰個馬戲團咯？咪係個着住黑色斗篷同帶住奇怪寵物嘅人咯。你跳躍嗰陣時間太耐啦！加油啊，賴奇！千祈唔好驚啊！係，再嚟！
啊，再試多次啊！佢而家仲會唔會覺得驚噶？睇嚟我哋要幫佢打下氣先得啦。唔係啩？鼓起，鼓起，鼓起勇氣，鼓起，鼓起，鼓起勇氣。果然就係出翻呢招我明。鼓起，鼓起，鼓起勇氣，鼓起，鼓起。麗英公主，麗英公主，我哋知道個睡獅子寫咩地方啦。真係噶？聽講布萊德佢哋同我哋一樣揾緊呢個馬戲團，如果我冇估錯嘅話，個睡獅之石實係收埋喺馬戲團某個地方。咁講，魔法能量水晶盒所指嘅係，其實根本就唔係雙樹村，而係嚟雙樹村呢度公開表演嘅奇蹟馬戲團啊！冷氣。我哋以前曾經喺中之皇冠城堡裏邊表演過噶，當時嘅國王陛下頒發俾我哋嘅徽章，上面鑲咗一粒好大嘅寶石噶，我哋嘅團長就喺個拖車裏邊啊！團長先生，布萊德，寶石發出嚟嘅光芒，的確由個水之石發出嚟噶。頂住啦，團長，唔好俾佢啊！不過呢位係金甲國王派嚟嘅御史喎。嚟，俾我啊！哥哥，個水之石就由我攞走啦喎，布芒，我哋走先啦。你究竟想點啊，布芒？你唔使知走啊，布芒。去追布萊德啊！我一早就睇你呢一個人唔順眼嘅，布芒。今日就等我哋喺呢度嚟個了斷啦，布芒，我絕對樂意奉陪啊！即管放返過嚟，咪走啊！唔死心係嘛？大地裂開啊！點會咁樣噶？冇事啊嘛？夏恩特，師傅啊，我而家就拉翻你上嚟啊！靠晒你啊！我而家就帶個睡獅之石走啦，後會有期啊！哥哥，快啲啦，快個水獅之石走！呢件事交俾我處理啦。佢想點啦？佢究竟想點啊？佢唔係諗住要飛過對面波士嘅雪頂啊？危險啊！拉皮，唔好冒險啊！勇氣，要鼓起勇氣。喺嗰度啊！咩事啊？拉奇佢成功咗啦！好嘢！衰人啊！火焰出嚟啊！魔法能量水晶盒出嚟！今次暫時就放過你先得，幫忙，後會有期啊！瞬間轉移，咪走啊！難得有機會，我而家真係好想表演踩球食拉麵啊！
支石落應該冇問題啩？你哋兩個都係唔好表演好啲啊！各位貴賓，等咗咁唔好意思啊！奇蹟馬戲團引以為榮嘅世紀空中飛人表演而家開始啦！多謝你哋啊，大姨欣、連姨欣，我唔會再被擊敗嘅啦，任何困難我都唔會再怕。シャルウィーダンス、ゆるゆるっと見てみて。最後は占い。今日は何をしよう。あれなんかどう？ラッキートゥインクルハッピーアイテムサニーロットに聞いちゃおう。白いエプロンをつけてお手伝いをすればちょっといい気分。